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而家去到3月28號啦，咁恒指咧上星期差唔多跌咗成1000點嘅，但係我哋個系統咧照樣係可以揾到3隻倍升股票嘅。OK，咁我哋而家就去一去呢個免責聲明先。咁呢一隻1633，我哋上條片都講過㗎啦。咁佢最近咧就一日升咗差唔多80幾個%喎。咁我哋咧係11月20號嘅時候咧就已經入貨。咁我上條片都話咗，我哋就揸咗都幾耐下㗎啦。咁啲同學咧都贏咗幾次錢㗎啦。你見到佢炒波幅，咁我自己就唔叻嘅炒波幅，咁我就喺度揸住啦。咁去到最近咧，我就已經完全零成本晒，亦都冇貨㗎啦。咁有啲人問咧，喂，我哋點樣揾到呢啲咁嘅股票嘅咧？咁其實我哋唔係自己揾嘅，主要係個 RTSS 系統去揾。咁無論你股災又好，乜災都好咧，其實咧講世界股都係一定要炒嘅。然之後第二隻567大昌微線集團啦，咁呢個都係2月20號，即係我持貨大概1個月左右嘅啫。咁我哋見到中間咧，其實已經係加咗注嘅。咁呢個咧其實都係我哋本身個系統選股啦。咁我覺得係非常之咁特別啦，因為佢同我哋本身上堂教嘅選股嘅模式係一樣嘅。你見到前面啲成交額啊，完全係冇任何成交額可言嘅。咁我一個人成交額一上去咧，咁就係呢啲就係我哋嘅入場信號咯。咁我哋其實係 mon 住晒全港嘅港股有啲乜嘢異動咧，我哋係會即時出信號俾大家嘅，咁就大家就唔會咁容易 miss 咯。咁都好快啊，唔使1個月都已經可以零成本嘅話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幾唔錯嘅選股嚟嘅。咁第三隻就係呢個律齊文化550啦。咁我哋講咗都2-3個月㗎啦。咁到今個禮拜咧正式零成本啊，真係100% 升幅啊！咁呢個咧我自己覺得咧都幾唔錯啊，因為咧佢而家都仲係比較偏細嘅市值啦，未夠3億。阿里巴巴二當家做主席嘅一個 number 咧，其實我都對佢有一啲期待嘅，咁所以咧呢隻我係仲係持有嘅，但係唔係投資建議啊，全部都係 RTSS 嘅選股嚟嘅。咁好多同學咧都問我，喂，Roger，我點樣去分幾時係收緊貨，幾時係出緊貨咧？咁樣咁咧，其實咧我而家咧呢度同大家分享一隻啦，155啦，早1-2個禮拜都有出過信號嘅。咁你見到咧，佢呢一堆咧係7月嘅時候咧有一紮成交額啦咁樣，然之後咧你見到佢有啲 shooting star 喺度嘅 shooting star 咁樣喺呢啲位度嘅開頭嘅時候，跟住之後咧一度咁沉寂喎。咁正常你入咗去嘅話，即係啲錢入咗去，然之後一直沉寂嘅話咧，然之後突然之間有錢入去咧，咁其實我覺得呢個圖嘅圖形話俾我聽，其實佢係收緊貨咯，就同埋睇埋佢個市值啦，佢個市值得1.39億，咁當然會有啲好冇大志嘅裝嘅，但係咧你睇翻佢成個結構啊，到7月尾到3月頭嘅3月呢個時候啊，3月2號佢都係冇乜點樣好大嘅成交咧，即係代表咩啊？即係呢度入咗嘅貨其實都冇出過嘅咯。然之後咧，佢而家咧突然之間有個成1000萬嘅成交額佢出現咗咯喎，係啦，呢度成交額係1300幾萬，然之後第二日又有成交額，但係轉個頭咧又跌翻晒落嚟喎。所以咧你要識得分，如果係收緊貨嘅話，你見到呢個情況個止蝕就非常之易定啦。咁你可以喺翻個底嗰度做翻你嘅止蝕就已經搞掂啦。咁乜嘢叫做出緊貨咧？你見到咧下邊呢度咧，下邊嗰抽係超級大嘅活躍成交嘅，我覺得。咁如果我見到呢啲圖咧，我就好唔中意嘅，咁我亦都唔會去介入嘅，因為你已經見到係第一好熱鬧嘅成交額啦，因為其實 keep 住每日都好有規律嘅成交額啦。其實你唔知道佢係收緊貨啊，定係已經係出緊貨㗎啦。咁佢仲要個市值咧又唔拖唔水2.4幾億。但係已經咁活躍咯喎，而家就落翻嚟嘅話，咁呢圖咧我哋就覺得唔好混亂或者好多雜訊咧，我自己就一定唔會再考慮呢一樣嘢嘅。咁我會甚至會定義為佢係出緊貨添。你見到落翻落嚟啦，開始成交又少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選股嘅方式咯。即係除咗 RTSS 之外咧，大家要知道RTSS 最好嘅地方就係佢可以 spot 到一啲莊家嘅行為啊嘛，咁我哋莊家行為得兩個動作嘅啫，一係收貨就一係出貨。咁我哋要分到呢兩個動作咧，你去介入嘅時候咧，咁就會簡單得多啦。我哋 RTSS 嘅目標咧就主要係揾一啲價量齊升嘅細價股，因為你始終細市值咧，同埋呢個大成交咧係一個好明顯嘅
莊家收貨嘅信號嚟嘅。咁如果有啲同學咧係想翻嚟聽嘅話咧，咁其實我哋4月20號咧都會有一個簡介會嘅，講翻俾大家聽究竟 RTSS 係乜嘢嚟啦，點解可以揾到啲爆升股票啦，仲要係每個禮拜都會有一隻100% 嘅喎。咁應該呢啲唔係意外，呢啲係可以重複到嘅信號嚟嘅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。如果大家都想加入我哋 RTSS Group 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喺右邊個 QR Code 度咧加入去我哋嘅免費試用群組。咁呢個係完全唔會收錢嘅。咁我哋就10點半嗰個信息你就會收到㗎啦。咁如果大家都想聽我更加多嘅分享咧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呢個 channel 啦。